邊個睇發生咩事咧？呢陣雨厚到佈滿成個 screen 啊！哇！有嘢做。我哋換雨啊嘛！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又嚟到三聖啊，出去跟阿史玩啦。咁啊呢排啊洗水啊，好爆啊！黃場黑沙乜都有啊！啊今日會釣到啲咩啊？超級多釣友啊！成個等都係人啊！好，咁今日咧就試下 Jet 黃場啦，黑沙就暫時放棄住。咁啊睇下夜晚睇下會唔會釣埋鱸先啦，有冇買咗少少山蝦俾你啦。有古怪啊！今日成海得一架艇，反而岸邊嘅人仲多過艇啊！全部去晒釣馬友啊！冇理啊，開架餐先。啲鐵喺冰山。凍啲咁解嘅。哎呀！哇！勾住咗你，真係翻晒喎你。有啲啫。唔係黃鱘仔。黃鱘仔嚟㗎。黃鱘仔。就呢啲算啦。快定係慢啊？慢啊！我諗你浸爛肉啫嘛，浸下黃鱘仔嚟。咦？到啊！第幾？好似第三、第四缸㗎啦嘛。斜路嘅先。唔住醒嘅，唔仔，我大流機啦，係咯，唔好再用呢個嘢啦，收埋佢啦。我同你講呢個細流機，你條魚咁細，我唔攞個細流機邊度大啊？睇落去係咪先？啊！呢個有一陣又走，係咯，有失手嘅情況出現啦。條魚吸條魚個鐘頭。好，嗰啲失手片段 cut 走晒啊！哦，鬧到啊！用啲出版嘅啫喎。衝上嚟向上衝啫，黃鱘仔，你呢啲嚟㗎？黃鱘仔，好犀利啊！流機又嚟。呢個放心，黃場嘅話應該係好實啊。好，慢慢。有浪啊！等陣先，可以落翻嚟嘅。呢條細條唔使驚嘅。應該直情滴到去上水添喎，呢啲係。係，有啊！快啲！喺底。眼浸。浸茶包啊！交俾你，細嘅，佢嗰個即係太鬆啦。放到會好肯衝喎佢，做啲咩嚟咧？我冇事嘅，哎呀俾你行，再走下邊啦。唉，我收起先啦，咁樣係嘅嘛。哇！你有啲叫春喎！哇！收唔到喎！收唔到喎！你個望頂係咪真係好啊？唔少力咯，咁樣真係。唉，嗌完啦，望頂。吹翻10厘米啊！overheat啊，淋水啊！口水要唔要？
水頂住先。唔好跳水。係。跳啦，上到嚟啦。上咗係爛肉去翻係啊，撳翻佢落去。第一條收復嘅爛肉拖就係你啦。係啊。呢啲咪技術咯。得咗。冇事，仲喺度，仲喺度。唉，借個位，借個靚位俾你先。嗱，邊個壓力㗎？借個靚位俾你先，冇事。哇！幾驚佢跳上個網㗎，真係人都跌埋出去啊，大佬。哇！見到南魚嗰個有壓力。係啊，流魚好大壓力㗎。真係探茶包喎，我跳一定要跳下嗰只嚟嘅啫喎。小心啊！爛肉碎咯啦，銀頭。影唔影得啊？上頭先撳乾㗎。應該好難嘅嗰個技術。呢啲可以出街。唔使驚，我可以咁嘅。佢唔升水啊！而家係。玩下先啦，想攞嘅而家都仲係。咁揸前啲，黐啲。玩一條真係會手軟㗎，你哋過米級嗰啲。玩一條都要唞翻2-3分鐘啦，隻手。唉，點解爛肉疏？不過都好，有於中，我唔可以俾你走㗎。享受下咯，反正其實旺場都係唔好食嘅。好過爛肉疏嘅，啖肉可以用魚扒去形容㗎嘛？呢個爛肉疏整到魚扒啊嘛。真係要食魚就叫第二啲㗎啦。係。而家係攤魚㗎，你睇有冇？咁啊係。老船喺度俾我哋釣晒，真係食魚。咁重嘅點解？呢條打身嘅。嘴對上面。喂，打身嘅係咯，唔係喎，打身就真係難搞喎。轉多個圈先，等，唔好等佢唔好跳住先。等佢慢慢嚟先，我未升，順翻升。有啲難搞啊，我手起先。唉，細條嘅，唔怪咁重咁阻水啦。哇！呢邊中魚，究竟個底發生咩事咧？呢陣魚厚到鋪滿成個 screen 啊！啊，唔緊要，仲喺度。啱啱游過啊，嗰陣魚。爛肉疏嚟嘅啫，下翻過去喺嗰邊啊！點知半水啊？佢大嗰啲喺半水，細嗰啲喺底。睇船仔而家幾勤力，真係好誇張佢個船。爆機喎，大佬！遊響機啦，嗰陣喺度應該回游緊啊！有咩撞喎頭先？輕跳算咯喎，真係。哇！有嘢撞喎！哇！兩個，爛肉疏嚟嘅。我快收上嚟啲地。呢個多魚啊！多船尾啊，船尾。邊個上嚟嗌我啊？有排架啊！係啊，長仔重要啲啊！我嗰個爛肉疏嚟嘅啫，應該。玩下先，你玩下先。未得閒啫，未解到。可能我係大場咧。牛雞幫到你啊！有啲攰啊，唔好再衝啦。
好，好。對細流雞喺側邊做後備㗎，已經。誒，這咁啊，升水未啊？喂！一條流兩條啊！我大腸啊！我都想啊！我喺台機下面，阿勤落得啦！喂，阿勤快啲落去啊！阿勤落，好，誒到啦到啦，嚟啊上嚟啊！係嘛？長仔，阿勤快落啊！長仔快身落到底快身。打身㗎我打身唔會咁左水啦，我次次都打圓珠燈嘅。睇個流頭我好耐嘅。等，好，爆機啊！好啦，快啲，你放低我哋幾嚿啦。煮魚群已經走咗，呢啲係雞毛蒜皮嘅魚群嚟嘅咋。又嚟啦！雞毛蒜皮。直風順水。加油啊！雞毛蒜皮。係我加油啊！死亡機嚟㗎。死亡流機唔掟啦，而家有量。吊爆倉，應該長仔嚟啩？係啊，長仔嚟㗎，呢都係長仔嚟㗎。好 ，thank you。喂，中，快中啊！依家要快食快啊！衝到上水面啊！到嘛？我試下。到啦，直接掹上水都得啦，係嘛？得唔得？冇。啊，長仔，哎呀，好彩冇勾到你喎。又一成啦，哎呀，喂，啱啱甩咗，好彩。摸到個節奏啦。食快啊！喂，哇！屌你啊！阿屎嘅係嘛？追啊！你去咗我哋度喎，係啊。唔係，我喺前面啦。真係追你嗰條嚟㗎。你嗰條嚟㗎。A few moments later. 等咗成分鐘啦喎，叔啲。都唔係啊，我都唔係。有機會打身㗎啦。係嘛？都真係好打。頭先都嗰條黃牆我都夾硬泵上嚟，但係打身真係好難搞。加埋啲流咧，咁啊可能好阻水㗎，因為啲流嘅話，啲黃牆真係好定我都。我睇唔到你條魚係咩喎？你要唞一唞你要唞一唞先，所以頭先揸咗個水。誒到啦，應該。見到影啦係嘛？未喎，見唔到嘢咯。而家都唔知咩嚟嘅地方。哇！冇黐線啊，響得。好誇張啊！黑色代表咩啊？條魚係。黑色係中，紅色係大。紅色係最大。哇！好多紅色啊！而家係。想跳水。啊！嗱，sorry 嘅，大嘅。多嚟。好熱啦，呢條。係要彈彈嘅真。得嘛？和米。唔好俾佢去前面啦，佢喺前面玩完啦。去翻去，翻後邊。你船頭寧願佢甩啊！炒咗定落機啊！打解。咗俾佢。阿陳準備。啊！你拖過嚟啊！順過嚟啦。好。哇！唔好摁啦！先另一塊板喎。係咪突然間又雨啊？啊，今次大雨幕啦！入咗去先。點啊，師傅？點啊，師傅？打成分鐘咯喎！我都唔想啊！唔影咩？唔見咗嘅，突然間又。
到呢邊，係咯，你冇到呢邊都種埋啦，黐鬼線！哇！燒，哎，崩斷咗，崩凹咗。啊！係啊，好鬆噶咯喎，已經個 jack 已經釋出噶咯快收啊！喎。大收啊！大王搶唔到，你背晒啦佢已經。喂，哎，好彩。睇住啊你！好行啊，係啊！玩咁耐啦！你跌落水應該我同你一齊落㗎。我已經收落呢條。哇！呢條唔怪之咁樣崩法啦。米級啊！呢條長多。人形。哇！睇先。人形爛肉好。紅色係最咩紅色㗎？係啊。記錄事件啊！係啦，唔該你。陪佢啊，等我好留啲啊。係幫我水底。我喺嘔咗泡泡出嚟喎，升咗啲泡泡上嚟喎，個水底。到啦！誒，海浪嚟喎，好似。哇！海浪啊！咁應該唔係啦。係咪啊？定係爛肉啊？爛肉啊！定係肥爛肉啊！啊！又係爛肉。打新嘅爛肉啊！唔怪得咁辛苦啦你。哦。哇！又一。由呢度喎。係啊。呢個咩意思啊？你見到啊？彈完之後唔彈嘅？喂，定係已經要抽㗎啦先？收翻上先。係咁掙扎嗰隻蝦一落到去頭先，我已經忍咗好耐㗎咯。係啊，而家就係睇下。走咗咯，收咗皮咯。淺咗，小心啊！最後收穫啦！大黃鱘就釣唔到啦，爛肉梳就一堆，我嚟打魚蛋啦！每人都攞派打。我未釣打魚蛋咯。畫面嘅左邊咁都有2個推介嘅影片，有興趣嘅朋友不妨入去睇一睇嘅。離開之前不妨點個讚，分享出去，最緊要梗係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下次有新影片嘅時候就會通知你啦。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多謝你哋嘅收看啦，咁下次再見。